Hello，各位好，我係 Yuki 啊，今日咧就嚟到咧亞洲機場博覽館咧，就欣賞咧香港啦、內地啦，仲有非洲啦嘅藝術嘅。好啦，咁咧呢度咧就有埋咧呢個 iSpeed 咧，之前咧就嚟到深圳嗰度咧去玩嗰個無人機都有得睇喎。咁另外咧，我就特別中意睇呢一個香港嘅水墨畫畫家嘅一個展啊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其實有好多一啲香港唔同嘅藝術家，咁佢哋咧就係以佢哋唔同嘅方法去表達咗水墨畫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展館咧係好好睇啦，咁啦，所以我就拍低咗落嚟啦。咁同埋啦，水墨畫入邊咧，我中意嘅部分係因為咧，你每一個元素你加咗水之後咧，再去做一個藝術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師傅嗰個畫嗰個可以流動嗰個狀態。咁喺呢一個狀態入邊咧，做創作咧，你會體驗到一個不確定性同埋未知，同埋即係呢一個做到呢一樣嘢之後，我就會覺得好滿足，好有創作嗰個感覺喺度嘅。咁啊，我自己個人上咧係幾中意嘅。咁同埋咧，喺而家好興嘅一啲藝術治療入邊咧，咁我自己有學過一啲啦。咁亦都可以咧，透過水呢個元素去釋放情緒。咁咧釋放到情緒，亦都係一啲藝術家咧係好需要去做嘅，即係一個行為啦嚇。咁咧呢一個行為亦都可以咧，令到我哋可以抒發到咧我哋嗰個創作嘅嗰個滿足感啊。咁咧，所以呢一種畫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唔合呢一個藝術嘅標準嘅。咁因為藝術嘅標準係要抄啊，即係要係仿真度高嘅先係嘅。咁呢一種嘅藝術咧，就反而係咧，我覺得係表達自己嘅靈魂嘅一個方法啦。咁我中意嘅位置就係喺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咧，水墨畫都我見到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表達方式㗎。咁咧，大家都可以咧，即係藉住呢個機會又可以睇到啦。同埋咧，我除咗睇呢個水墨之外咧，都有去睇咧一啲仿真嘅畫啦。呢啲仿真嘅畫咧，係嗰個欣賞嘅價值就係好似疑幻似真咁，同埋好立體。立體咁重嘅時候，你左右睇都會覺得係哇，好似真啊咁。咁另外咧，油畫都係，油畫咧又係一啲好有立體感嘅一啲嘅工具啦，去表達到可能當時以前一啲嘅古代歷史。咁同埋咧展館入邊咧有好多呢個中國畫咧，我發現咧係好長嘅，可以畫到。呢啲嘅中國嘅畫咧，係都特別係畫出咗一啲古代嘅歷史嘅，咁都好好睇啦！呢種畫，仲有咧一啲水墨畫啊，咁仲有一啲嘅西藏嘅畫咧，唐卡畫啦，唐卡咧通常都畫到係 2D 嘅形式，有啲咧係畫喺布上邊嘅都有嘅。咁仲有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佛陀嘅一個以水墨形式嘅一個畫啦。咁同埋咧有一啲藝術家咧將閃咧就加入咗書法入邊咧去創作嘅。咁仲有咧同場，因為嗰個地方好大啊，咁咧呢啲雕塑嘅作品咧，其實都幾好睇噶。咁咧仲有啦一啲茶具嘅都好好睇啦，又好靚，好精緻嘅。咁仲有咧一啲嘅清朝嘅古董咧都有喎，咁我都覺得幾好睇嘅呢個館。咁好啦，今次講到係咁多，拜拜。